哇，好香啊，好香啊！誒，臭到煙嘅臭豆腐啊！乖女，嚟，爹哋陪你一齊食，嚟。點解你唔喺窗度加鐵枝啫？咁我先至囚犯啊嘛。乜你當屋企係監獄啊？咁而家唔係咩？你捉我翻嚟韞我喺度，唔俾我出去，我同坐監有咩分別啫？我唔理你點都好啦，總之唔想你同個新加坡差佬喺埋一齊。好，我應承你。不過除咗漢哥之外，我呢世唔會再有男朋友啊！咁分明同爹哋作對啫。你唔想我哋一齊啊嘛？咁我哋咪唔喺埋一齊咯。不過你可以叫娥姐翻鄉下都得啦。我要學佢咁衰，唔嫁做老姑婆。你咁即係糟蹋自己嚟刺激爹哋，傷爹哋嘅心啫。好，就算你真係成世唔嫁人，我都唔俾你嫁個乜鬼漢哥噶啦。你試下再掟啊！我憎死你啊！哎呀！我大聲啲同你講，我都心痛啊！我個心痛咯。好啦，又唔准嬲噶啦。爹哋應承你，等雨過天青之後咧，就帶個漢哥翻嚟見你，好唔好？咩雨過天青啊？其實咧就即係冇嘢嘅，嘿。